係咪 Halloween 嚟㗎？哎呀，佢件衫係 Halloween 裝嘅。你遮咗盈盈啊？八字眼盈盈，你示範緊啦，姑姑。喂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嚟，問一問先，知唔知個南瓜川咒語係啲乜嘢？南瓜？唔係，唔緊要，我教你。南瓜川咒語我哋望住嗰邊，係叫做拉嘟拉拿，嘟拉拿，啦嘟啦，係啦，冇錯，有埋手勢嘅嗱，拉嘟係咁樣，係啦，拉拿上去。OK，我哋要大聲嘅，可以大聲成個南瓜川睇到好冇？好，準備，1、2、3，拉嘟拉拿。好嚟啦！好，伸手出嚟，即刻有勇氣糖果交到你手中，全部都係你嘅呢一度，冇錯。就俾多啲，梗係俾多啲你啦，係咪先呢度？唔得係。呢個好大方嘅，我仲俾好多嘅。要念個咒語嘅，知唔知咒語係乜嘢啊？南瓜村嘅咒語，一齊嚟一次咯，1、3，拉嘟啦！犀利啊！3次機會，褪後啲，褪後啲，再褪後啲，係加油！我得唔得啊你？加油加油，得唔得咧？哇，爭啲喎，再嚟加油！即扣即扣。OK congratulations，嚟伸手出嚟，伸手出嚟。Happy Halloween！俾多兩個用具，改天真正大霧。好難噶喎，圓圈係。哇！我自己嘅，OK 有啊。獎品之前講多次先。係1、2、3。拉嘟啦啦！好，打開隻手，就俾多粒貼紙你。好，我哋成功攞咗呢個南瓜貼紙啊！一個窿裏面啦。就簡單啲，我去2啦。南瓜係咪好啊？呢個係呢個係。先係好。哦，呢個嘢好啊！哦。你要將個磁石送翻俾你。哦，磁石好得意喎！係，終於經過咗個南瓜村俾佢阻礙咗我探熊貓嘅時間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熊貓嘅帳篷啦。呢個係就係家姐細佬㗎啦。家姐細佬。細佬係吊住咗一棵樹上。哦，哇！已經大隻咗咁多。好似名牌咁樣，我驚驚。係唔會快嘅。我哋上去就搭纜車啦，落嚟可以搭可能列車就快啲落嚟。好古色古香，唔該。好古舊嘅感覺啊！你落車嘅時候會買㗎嘛？呢個你。佢係咪都會幫你影㗎？係超少人，呼籲大家嚟110。呢隻係咩？即係佢冇講喎，有名㗎嘛？隻隻都好撚熱啊！完全唔記得戴黑超。呢個太陽係歐洲太陽嚟㗎，而家。其實我就係放咗歐洲個兼度。我想話，作為40歲嘅香港人，今日係我第一日喺海洋公園，係唔需要排隊就可以玩所有嘅遊戲。我係感覺有種專屬嘅感覺。我感受到自己係個殘疾人士。所以你免費入去？係啊。可以嚟多幾次？我已經差啲心臟病發啦。好恐怖㗎！咁我哋而家要搭呢個海洋列車落翻去食嘢。好似入嚟食 lunch 咁咯，我哋入嚟曬下太陽㗎啦。我冇諗過你咁中意動物咯。我有2隻貓咯，1隻狗。唔係，即係我冇諗過你會中意雀啊。小熊貓啊。我係中意小熊貓，中意熊貓。雀就唔係特別喜歡，因為佢特別啫。但其實我個人好有愛心㗎。我呢個卡係真係俗親嘅啫。用一種動物去形容自己嘅話，咁你會係咩咧？哇！呢個問題幾年前有人問過我㗎咯喎，我真係諗唔到。我諗係雀類嘅嘢，因為比較自由啲，即係會飛嘅。係啊，一定唔係蚊咯。
可能麻鷹，唔係嗰啲叫喺天上面飛，好大隻，中意飛去邊就飛去邊。嗯。但係你唔可以韞住我喎，所以一定唔係雀仔。所以你係重點喺個飛嗰度。重點係個自由嗰度。你知唔知咧？熊貓咧係成年係獨居嘅生物嚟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，總之我個樣好熊貓，即係咁大嚿。係。但係我唔會係熊貓咯，因為我唔係獨居生物。你係唔想定唔喜歡？唔喜歡。唔喜歡獨居。雖然我要一個人嘅時光，即係一個人嘅時間係會好瞓啲，但係一直一個人我係會跌窩咯。其實呢個問題都幾哲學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呢排我 explore 緊，究竟我想要係獨居定係同居，定係需要一個咩嘅生活？係。但係 explore 緊2個禮拜都未諗到。我 OK 同居㗎，即係縱然我同我阿媽好唔夾，但係我都係喺我心目中喺我價值裏邊，我都覺得係要一齊食飯嘅。咁如果同 partner 就更加另一件事啦。即係同 partner 我係好願意去個生活就係圍繞買咩餸啊，煮咩飯。我好 OK 呢種，同埋甚至唔好話即係我哋嗰幾日喺米蘭，我都好 enjoy 一齊。食早餐食晚餐，喺超市買嘢，即係我係幾享受呢種共居嘅生活。係。我唔知我係咪暫時，即係你話我有目的性嘅去旅行啦。我覺得因為我個心裏面知道係得幾日，咁我就會好 enjoy 好中意。但係你話如果幻想到去到真係生活咧，因為自己一個人住就太耐啦。我已經幻想唔到，我將來點？係要好大嘅適應，係好大嘅適應。即係兩個人嘅習慣好唔一樣，係好唔同。因為你面對好大挑戰啊，最近。係啊。阿咩 off cam 傾偈。我哋而家係6點正準備逼車嘅時間。係啊，我哋就離開呢個館啦。咁就係好似包場咁玩咗一日。係啦，咁我哋喺地鐵感受翻呢個人流啊。係啊，我哋最後就南瓜哈囉喂。係啦，拜拜。